大家好，我係你嘅塔羅師 Chester。好，今個星期嘅大眾占卜啦。咁呢個問題就係你身邊有冇偷偷暗戀你嘅人？好啦，咁我一陣會抽出3張牌啦。咁而家就幫大家洗牌先。好啦，咁而家就準備抽啦。好，第一張。第二張同埋第3張，好啦，咁好啦，咁我哋由呢邊開始嘅，咁 A、B 同埋 C，好，咁而家就俾3秒鐘大家揀出最有感覺嗰張啦。好，準備3、2、1，好，首先 A 嘅朋友，A 嘅朋友，而家嚟講咧，唔可以話係暗戀，只係會有留意觀察下啫，係啦，咁咧都會有佢嘅熱情嘅，有佢嘅動力喺度嘅。咁佢需要觀察多啲，先會培養到多少少嘅情感出嚟啦。而家都係比較啱啱開始去觀察嘅環境感覺嚟嘅啫。好啦，所以唔係偷偷暗戀啦，即係觀察。好，揀 B 嘅朋友啦，揀 B 嘅朋友，睇到啦。呢度係有偷偷地都係仰慕住你啦，唔算話係真係感情啊嗰種啦。不過係真係有唔少人去偷偷地仰慕你嘅，係啦。咁所以都未係話暗戀住，只係仰慕啦。好啦，咁揀 C 嘅朋友啦，揀 C 嘅朋友，哇，見到呢張啦，錢幣局喎。咁樣睇咧，暫時嚟講都係未有人暗戀你噶，係啦。咁咧見就見到，因為咧你可能會比較注重自己嘅打扮外表啦，咁可能會令到有啲人唔敢去太親近你啫，係啦。咁所以暫時嚟講都未有話暗戀你嘅，係啦。好，呢個就係今個星期嘅大眾占卜啦。咁希望解答到大家啦。中意呢條片嘅可以 like 同 share 俾朋友啦。咁如果想跟得貼啲嘅，可以 subscribe 埋我哋 YouTube channel 嘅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